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，大家好，我係住喺清邁嘅鼎泰芬。最近食咗一個可能係全清邁最抵食嘅復活節自助午餐。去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 like 頻道，兩個簡單嘅動作就可以支持鼎泰芬啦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，大家好，復活節又嚟啦！相信大家安排咗好多節目，同屋企人、親戚、朋友一齊歡度啦。而鼎泰芬同 Jackie 依家咧就身處一間酒店，準備要食佢哋以復活節為主題嘅自助午餐啦。清邁好多酒店都推出咗以復活節為主題嘅各式各樣自助餐，點解鼎泰芬要揀呢間呢？原因之一就係價錢好吸引啦，不如你同我一齊入去睇下有咩食咯，行啦！今次我哋所揀嘅酒店叫 Travelodge Liman， 係一間4星級嘅酒店，位於黎曼區，距離黎曼區地標性建築物 One Liman 大約15分鐘路程。曾經入住過酒店嘅台灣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以及香港嘅觀眾朋友，對餐廳應該都唔感到陌生啦。等我試下先，頭先自己喺嗰個火腿巴嗰度咧，自己切嘅。正常火腿味，鹹咗少少，都 OK 嘅。頭先咧，我食咗白爪魚啦，好新鮮喎，嗦脆嘅。海鮮選擇唔多，淨係得蝦、白爪魚、青口3樣嘢，味道唔錯。一陣間再食埋啲熱葷就知啦。雖然海鮮咧只有3款，但係今日咁嘅價錢有3種海鮮可以選擇，我覺得已經唔錯咯。佢哋嘅賣點就係烤火腿喎，哇！嗰個 counter 好有特色啊！頭先 Jackie 都同大家表演咗啦，飲杯。今日個蝦咧冇嗰個蝦腸喎，幾好喎，嗰個味道咧鮮甜好多。如果凍蝦嚟講咧，呢個凍蝦係好味嘅，好鮮味啊！反而之前食嗰間 Uliman 咧，嗰個凍蝦咧就係大隻，不過咧就我略嫌佢唔夠鮮味。試埋個青口先。雖然海鮮嗰個品種少3樣嘢，但係3樣嘢嘅味道啊、質素咧都唔差。不過如果中意食三文魚咧，就好似冇啦，只係得手段。之前有觀眾讚阿 Jackie 食海鮮食得優雅 ，Cherry 我都優雅㗎。係喎，佢隻蝦好有蝦味喎。佢個蝦雖然唔大嘅 size， 但係有蝦味先至重要啊！等我試下呢個意粉先，師傅即炒嘅。上次食嗰個點解話鹹啊？我試下啲鹹。佢呢個咧好 creamy 啊，酸奶重嗰啲，但係就唔鹹嘅。我諗啱你口味啊，定係乜？佢有3種唔同麵嘅，一陣間我試下個寬條麵先。哇，唔係好食咁簡單啊，係好好食啊！個賣相就差少少啦。如果佢加翻啲咧紅蘿蔔啊、金筍粒咧點綴一下咧，會更加靚啲咯。又雖然賣相平平，但味道出色喎。
好香烤嘅味道，但係咧，我略嫌佢冇蜜糖，有蜜糖咧會更加出色啦個味道。好似手榴彈嗰只啊嘛，嗯，有隻手榴彈一格一格一格嗰只啊嘛，嗰隻有蜜糖啦，係啦。嗰隻好食啲。但係咧，我唔係話佢差喎個味道，個味道係好嘅喎，係好香火腿味嘅喎。可能頭先咧，我哋晏咗少少入嚟啊，嗰啲蟹俾人攞咗啦。原來仲有蟹添㗎，期望好高嘅蟹啊！我嚟食佢啦，有蟹味喎，係新鮮嘅。因為好似試下隻皮都好肥美，同埋打時間啦，食到3點。同埋蟹肉好白，一絲絲嘅，唔錯。唔怪得頭先俾人攞晒啦。鼎泰豐，我哋而家食咗1個鐘頭到，感覺如何啊1個鐘嘅時間過去啦，我哋食咗4款海鮮啦，好美味嘅意粉啦，仲有好好食嘅烤火腿啦，仲有任飲果汁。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嘅熱葷喎，我都未得閒食啊！我覺得咁嘅價錢，我哋真係冇揀錯喎。啱啱攞咗碟熱葷翻嚟，佢呢個咧就係辣椒炒海鮮啊，應該非常辣啦，睇個樣。咁跟住呢個咧就係菠菜芝士麵啦。應該都好肥膩咯！哇，呢隻蟹肉幾犀利，睇落紅卜卜好似好辣咁，但係食落又唔係好辣嘅喎。幫個餐嘅起晒啲蟹肉出嚟啦，又別有一番風味啊！怪唔怪得即係話好食啦，好香，泰式香草嘅味道，哇！所以我都不禁要攞2隻，好味好味。試下呢個南瓜湯先。啊，好甜喎！南瓜湯係真係個南瓜甜啊，定係佢落重咗料啊？邊甜啊？你試下。哇！咁鮮甜嘅一個湯，會唔會有 QK 咧？喂，又有驚喜啦！又出咗大頭蝦啦！依家有幾多款海鮮啊？依家總共有5款海鮮嘛。依家係1點1個半鐘，不停咁出啊啲海鮮。咁大隻蝦，切咗個頭之後，剩翻咁少少嘅身體。咦？啲肉好似一般般，試試味道先嚇。好彩攞咗3隻啫，個蝦肉唔脆啊！可能係咪你攞呢一隻冇咁脆啊？要試多口先啊！你試啊！你試啊！鼎泰豐頭先話佢嗰隻咧，我睇下呢隻，係喎，好靚膏喎！甜咗膏嚟，試下先啊，肉質。唔係叫梅嗰種，但係肯定唔係新鮮。你邊晚食嗰隻咧，啲肉咧就彈口嘅，因為如果梅咧，佢都冇韌性嘅啦。你蝦殼咧嚟嗰陣時有韌性嘅，即係佢就唔算係梅嘅，就係唔算好新鮮咯。因為 Uliman 我食嗰隻咧就係游水㗎嘛，3隻夠啦。
好唔受歡迎嘅呢個魚啊，蒸魚、辣椒蒸、檸檬蒸魚啊。自費區有啤酒汽水賣，過嚟睇睇沙律區有橄欖、番茄仔、燈籠椒，呢邊呢就有盤沙律菜，呢啲就係沙律醬啦。仲有賣相好靚嘅烤蔬菜長通粉，仲有薯仔沙律啦，仲有好難得見到嘅水牛芝士啊！我點咗番茄汁闊條麵。掂啊！好味啊個汁。試下個意粉先。哇！個意粉嘅質地啊，好韌啊，好有彈口感覺啊。個醬汁就冇乜特別啊，都係茄汁啦、洋葱，同埋係咪有啲香草咁樣咯？但個意粉個質地嘅靚喎。個意粉好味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ถ่ายวิดีโอค่ะ。嗰個炸香蕉配雪糕啊，上面仲灑咗芝麻，同埋個底呢仲配以花生碎。試下先。俾個近鏡香蕉，哇，好有香蕉味啊！香蕉味撲鼻啊！呢個試咗雪糕。雲呢拿味啊！等個雪糕配香蕉。今次真係雲呢拿啦，係啊，雲呢拿味。今次真係雲呢拿啦。係啊，雲呢拿味。兩隻夾埋一齊。100分滿分，佢值幾多分啊？從未食過咁嘅配搭，好有創意。你加咗白芝麻同埋花生碎咧，再加上炸香蕉咧，個口腔好香啊！100分啊！起碼有80分啦！喂，我諗住攞杯水咧，跟住出生蠔喎，爆冷喎，有生蠔食喎。啲人都走得七七八八㗎。係啊，一陣間會唔會有長腳蟹啊？依家即係第二輪啦，係咪好驚喜咧？係啊，好驚喜！咁真係要坐到3點喎，1分鐘有啲長腳蟹啊，你都唔知。係咯。試下先。喂，得喎，爽脆喎。不過咧，佢開咧。沖得冇咁乾淨，都碎嗰啲殼喺度，所以食嗰陣時小心啲，要揾啲水沖佢啊！又佢沖得唔係好乾淨，但係可以嘅嗱，你試下。食下甜品竟然話要食生蠔啊！喂 ，OK 喎，size 唔細嘅喎，個殼咧呈紫色嘅喎。同之前咧 Uniman 食個款唔同㗎。好啦，我嚟食佢啦。生蠔味咧係有嘅，不過係輕微嘅生蠔味。哇，大佬100蚊唔使喎港幣，有生蠔食喎，細極都係咁話啦，係嘛？餐廳同時附有一個工作坊角落。除咗有彩繪復活蛋之外，亦都有填色遊戲，等大人細路發揮一下創意啊！等我都製作一張送俾我屋企嘅兜笑先。試試綠色呢件，因為佢冇標示係咩味道嘅蛋糕嚟嘅，試一試先。係椰子味啊，同
同埋啱啱喺雪櫃攞出嚟，好冰凍啊！呢件呢有隻雞仔嘅樣，但係紅蘿蔔蛋糕嚟嘅。白色啲浸係白色朱古力，好大陣白色朱古力嘅味，就食唔到紅蘿蔔嘅味。我自己個人咧感覺就一般般啦，最後要食呢個濃味嘅朱古力。頭先切落去咧就非常之柔軟嘅，應該都係好新鮮啊，一啲都唔硬實實嘅感覺，好甘香嘅朱古力味道。最好食就係呢個黑色朱古力。哇！啲生蠔都好新鮮㗎，你睇下幾新鮮。哇！驚喜啊，簡直冇諗過有生蠔食。迪泰芬食蛋糕啦，我出去諗住斟杯水飲下，跟住見個侍應喺度上緊生蠔，梗係冇蝕底啦。你知唔知頭先出去咧斟水咧又見到乜嘢啊？見到咩啊？又有出新鮮嘅雜錦海鮮啦！要食到3點你先知道最後食到啲乜嘢啊！阿 Jackie 出去攞甜品咧，我同佢講有乜嘢啦，有呢樣啦，有嗰樣啦，最後佢就係攞到一樣嘢翻嚟啫，好失望嘅樣子咁樣走翻嚟。一陣間可能仲有新嘢出嘅，一日未到3點都未知。冇錯啦。時間一點一點咁過去，最後我哋都係食唔到我哋一心要想食嘅冧酒波。Jackie， 你好掛住你個仔啊，係咁望住部手機。去咗木瓜樹。你飲咗第幾杯咖啡啊？第2杯啫，啱啱收咗。哦，無限天飲啊，咖啡。緊唔緊張嘅？成部咖啡機你咪撳晒佢咯，你有本事飲得落嘅話。我哋嘅復活節假期就喺一個歡樂嘅氣氛度過啦。唔知大家嘅復活節假期又係點過呢？我趁呢個機會要多謝鼎大分2個小 fans 菲菲同埋細佬。喺復活節期間，佢哋同屋企人過咗嚟清邁玩，而且度過咗一個好愉快嘅假期。鼎泰芬姨姨透過電郵都感受到你哋嘅開心啊！多謝你哋嘅分享。最後我要祝你哋學業進步，生活愉快。唔使港幣100蚊就可以食到酒店復活節主題自助午餐，不但有海鮮，飲品仲係任飲添。食足3個半鐘，鼎泰芬同 Jackie 就好滿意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呢個自助午餐抵唔抵食呢？歡迎大家留言分享。3點鐘，黎曼路塞車。呢個係非常之正常嘅狀態啊！38度啊！外面38度啊！Market 開檔啦！呢個啊就係黎曼嘅老闆啊！頭先嗰間酒店佢肯定有股份啦，咁大個乜頭放咗喺個 lobby 度。黎曼1號。